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會玩 Breakfast 嘅。我係文仔先，我仲有個 friend 同埋我嘅 iPad account 都喺度玩噶。我會請佢哋自我介紹先。嚟 ，Hello，我係張朗，而家我係文姐個朋友。大家好，我係文仔嘅 iPad account，我係明明。好，我哋今日會嚟 Breakfast 嘅一個 roleplay 嘅。我哋係普通平民，我哋唔會做任何職業。我哋而家正開始啦，張朗好唔好？介紹下，我哋而家正開始啦。好 ，OK 啊。我哋介紹呢度。唔使介紹噶，我哋簡單介紹算啦，我哋。OK， 好，我哋而家買咗屋先嘅，即係你想住幾多號？幾個啊？我都唔知。你上我架車，我知道我想住咩屋。好，嚟啊！我哋而家會去咗卜屋。冇錯，我哋而家係卜屋。我哋睇下卜幾多號先，因為我之前買咗少少嘅，所以我哋會住啲靚屋嘅。我哋住28嘅。唔該晒張朗。請落車。Thank you。好，我哋而家有冇買 Premium 屋嘅？好啦，而家買啦。買轉彎位嗰個屋啊！轉彎位嗰個好靚。係呢個。嚟，我哋買咗屋先㗎，嚟。我會。唔知我哋陣間會做一大小間屋嘅入面嘅情況㗎吓。你要睇下個車廠係點。好，首先我哋望一望，即係個車庫啊。我哋望一望車庫先，都幾大㗎。等陣啊，我轉車。你快啲。嗱，邊個會追蹤我嘅話，會即刻送一個 Premium 俾佢嘅。記得 CLS 好啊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嗱，等一陣啊。我哋有個 friend 即係朗啊，我個 friend 啊，佢揸架跑車入嚟啦，望一望佢，白色嘅。架車好靚噶。係冇錯。我陣間帶你哋出去睇下好冇？即係朗跑嗰啲先。你攞林寶堅尼嗰啲食啊？咁似林寶堅尼嗰啲食嘅，定係已經係林寶堅尼嗰啲食嘅？咩林寶堅尼係綠色嘅？你想轉綠色咩？唔係，我中意白色多啲咯。唔係，我轉黑色。黑色好醜啊，大佬。黑色好靚。一黑一白咯都得噶。架車唔可以一樣，架車唔可以一樣顏色嘛。係啦，我哋要一定要唔同顏色嘅，冇錯啦。我就轉黑色。我都轉白色嘅。我哋介紹。介紹完噶啦。車庫簡單噶咋。我哋介紹上邊。好，我哋而家去下邊出發。好，等我陣會閂晒窗簾先。我閂咗。我哋會有呢個 add 入去 family 嗰啲系統嘅。係嘅，呢個我哋平時做呢個。係我哋成日都會做嘅，如果一 Breakfast 我哋就成日會做噶啦。好，我哋望一望呢個廳先啦。首先有部電視啦，必須噶啦。呢度有2張梳化，一張茶幾，唔係部機啊。後邊呢度就係。有冇你嘈？呢度就係。呢個係聖誕限定嘅一個聖誕樹啦，呢個廚房啦，微波爐啊，煮嘢食嗰啲櫃啦，雪櫃，呢度有啲唔知咩嚟嘅，洗手盤，冇錯，洗衣機。好，我哋繼續介紹上面，將我哋會拍耐啲噶，我要拍耐啲噶。跟住呢度有2間房啦，2間房，3間房，
幾個廁所啊？一間房，咪三間房，三間房一個廁所。跟住我哋睇下有冇上面先。好啦，我哋介紹咁多先，我哋而家開始進行 role play 嘅一個環節啦。好，之後我哋而家進行 role play 環節。好 ，OK。話說之前有一個細路仔喺28號出面，係出面唔知做咩，我哋而家一齊睇下啦。Hello，做咩啊？我想你哋可唔可以借間屋俾我住？我冇得住，冇一號間。可以。俾咗未啊？入嚟啊！嚟啊！入嚟。你睇電視，我哋幫你準備嘢食啊！準備嘢食，我哋。最後準備一個披薩俾佢哋，準備個披薩俾佢。OK。我開電視俾佢哋。我哋台呢個太遠啦。台啊，有台啊嘛，係咯，有台啊，呢台太細喎，係唔緊要，調坐，即係話過嚟，你整完就過嚟呢度。喂，小朋友過嚟食嘢啦！我整埋啲人最中意食嘅，全部人最中意食。咩嚟㗎？哇！啲嘢食嚟嘅。你攞我擺喺度啦。喺邊啊？呢個蛋糕嚟嘅。有得食到蛋糕嘅？嗱，我攞錯咗。好，一人食咗。全部人最中意。嚟啦！我哋同你唱生日歌好冇？我先生日。Happy birthday！熄咗先，我熄咗先再唱。熄咗。唔識嗰邊啊，我哋識呢邊算啦。你識埋呢邊啊？唔爭咗。等先，我都冇凳。我準備唱歌啦！1、2、3。等我準備凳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明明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耶，開燈。我整埋蛋糕話，你哋唱緊歌嗰陣。好啦，我幾靚啊啲蛋糕。買咗幾多錢啊？吓？買咗幾多錢啊？50% off。啊？半價唔借？係咪先？喂，嗰個小朋友去咗邊啊？我唔知。我出嚟整嘢。哦。OK。唔知佢整咩？我想喺出面整少少嘢啊。哦。整咩佢啊？即係偷偷望佢整咩？我都唔知佢做咩㗎。咩事啊？我咁嘈嘅。個細路仔做咩啊？唔知喎。我去睇下。哦，我知佢做咩啦咁。我知道佢做緊咩。唔知呢個蛋糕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啊！好好食噶。
唔知我去偷望下佢樓下做咩啊？ OK，好食。佢做保安啊，咁好人，好好人啊呢個。我唔會嘥你哋錢嘅， OK，兩邊就整一個算啦，兩邊就整一個啦。嚇？我哋落唔落去？我哋揸唔揸下車啊？揸，你想去邊啊？我都唔知。我揸下車，但係人返學。我見到樓下有嗰啲部，我咁好人嘅做保安添啊！你返學㗎？我喺呢邊整翻少少牌先。 OK，唔知佢做咩，好期待。文姐係，我哋攞車，攞車嚟揸，喺出邊等。保安，等等啊！你哋免費㗎，你自己出去啦。但係我點出？我哋要等㗎嘛。你側邊可以出嘅，側邊呢度我哋呢度個牌㗎，等等。仲嗰個係俾普通嗰啲人行㗎咋，普通人。或者喺出邊等啊？喺邊啊？我入面。入邊快啲出嚟啊！我用咗人哋我定你出嚟啊！我車唔車你啊？文姐希。唔使，我陣間嚟。過嚟啊！你揸車。等陣啊。OK。明明你咪呢位小朋友係咪當我哋呢度係？你哋可以行㗎咋？嗰個細路仔，佢老人啊佢，見唔見到佢寫咗好多牌啊？係咯。佢真係精心幫我哋整啊呢個。文姐希一陣間轉大車。OK。因為我搬貨。咁我使唔使攞架細貨車出嚟細格嗰啲？細格嘅。可以嘅，可以嘅，你想我啊？大格定細格好啦。唔使攞住，我哋出咗街先，聽日攞出嚟。聽日先攞出嚟。因為有少少多貨，所以我揸。因為有好多貨啊，你揸。Emergency alarm。我聽到 alarm 啊！有人擅自導入，沒有禁區證。請兩位主人返嚟，快啲，唔該晒。係兩個返去。我返咗嚟。入面唔知係咪有人入咗去啊？唔知。吓咁大鑊！你睇 cam 啊，睇 cam。係喎 cam 啊！唔係啊，應該睇下。冇啊，冇事。Siri 可能接收錯咗，唔緊要。行啦，之後攞你行得㗎。我而家轉大車先，我而家轉大車。貨車嗰啲大車啊？係。我就係貨車嗰啲大車。我揸貨車嘅大車。即係快啲。唔係啊，
唔係啊，有少少多就唔係幾多嘅。我哋揸四嗰啲火車，我出到嚟噶。唔係啊，揸四嗰啲火車，我哋冇咁多貨啊。我揸到噶，你當我揸唔到咩做啊？我哋唔係幾多貨咋，轉車啊。我想揸呢架。我寧願你揸我呢架。喂，阿啦，你哋睇劇先。可能唔明啊，冇事，唔明啊，係啊。攞晒啲貨，我咁多貨嘅咩？攞晒啦。行啦。喂，連紅綠燈都冇正啊！啊？紅綠燈都冇啊！行咯。吳子希。嗯。我有少少嘢想送俾佢。送咩俾？我想送咩俾佢？唔知。你應該知道嘅，可以喺出邊或者喺入邊。唔使拍卡，即係行側邊，唔該。我整一啲嘢俾佢先。佢咁好人又幫你睇住呢度。咪有整一啲嘢俾佢啊！你望實佢，希望唔好佢望到。唔好俾佢望到。佢嗰個死個位望唔到噶。俾咩俾佢啊？要俾佢。我咁好人嘅你，我都冇咁好人。係啦，我嘥咗好多錢噶。佢要同你講多謝都要賠。唔係我整其他屋，我整其他屋。呢個有少少醜。呢個 OK 喎。佢哋瞓覺啊？你得未啊？咪我而家整緊嘢俾你啊！整咩俾佢啊？喂，你做咩事啫？仲搞咩啊？冇事。你有冇問題啊？有咩啫？我呀，做咩啊？冇問題，你仲擺呢啲？我送呢啲俾佢。整走佢啊！我送啲嘢俾佢。我放喺出面啊！佢細路仔咪好中意玩電腦啊！我應該係。唔錯。我都係瞓覺。喂，冇瞓。好攰啊！我只不過有20分鐘就得嚟啦。我差唔多整完個嘢。OK。整翻最後一個嘢。就係。你應該知佢中意玩嘅。我整咗。我整咗啦，出面啊。喺搵冷氣啊，風扇呢？已經啦，我整咗冷氣啦，已經。喂，你叫佢入嚟啊！我有嘢俾你啊！俾咩啊？嚟啊！首先我幫你。係盲精，係盲精，過嚟啊！跟我嚟。好啦，我又要個禮物送俾你。一打開眼睛。哇！唔好理個嘢啊！你入嚟睇下。好大手啊！出邊呢度仲有嘢俾你㗎。哇！電腦啊！我唔中意啊！咁我買一個嘢俾你先。跌就呢個。冇理。我倒落去呢度先。
呢度唔用汽水，呢啲唔會用。Summer 比你個心靈，蹦蹦比你個心靈。張一郎好靚仔，張一郎真係好靚仔，張一郎真係好靚仔，佢好好人啊，又幫我整電腦。唔係我整嘅，嗰個我朋友整嘅。邊個啊？係咁到嘢嗰個。或者你試嘅。我倒落啲水度啦，得未？炸咩啊？你啲綠色嘢嘅又冇嘢。冇嘢啊！我倒呢啲垃圾嘢啫嘛。係，佢倒垃圾。我翻嚟啦。你叫嗰個男仔過翻嚟呢度啊！誒，你仲有少少，你仲未睇啊？做乜啊？你咁都知嘅？過嚟。哇！呢度拎錢機。同埋呢度。仲有寵物。你最中意寵物貓？我知道。仲有咩送俾我啊？吓？我要試下先，係咪？呢個就係俾你嘅。閂門啦！我驚睇到佢。側邊整少少嘢喎，感覺。係咩嚟㗎？就係啲牆咯。哦，係喎。整側邊啫，唔好整呢度，阻住人。我要整門，我要貼個靚嘢，我貼個靚嘢先，貼個牌嘅。咩牌？貼個佢個名嘅牌咯。佢叫咩名啊？哦，我唔知。HK Pro 67 HK 一環我知。Pro 67 Home Room。sorry 睇錯咗，寫錯咗，算錯字。嗱，仲有嘢送俾你㗎，有燈，所以你唔會驚。跟住我就整咗個